Hello，我係盧啟峰 Billy。想知我點樣贏到澳門格蘭披治大賽冠軍嘅話，就記住收聽玩盡世界。Hello， 大家好，我係都教授，歡迎收聽最新嘅節目。呢一個一定係最新噶啦。咁呢個節目名呢，我哋都諗咗好耐。咁呢個節目名呢，就叫做玩盡世界。咁個內容係啲乜嘢嘅呢？咁我就會邀請一啲專業人士裏邊嘅再專業人士，即係咩呢？即係一啲吹毛求疵啊，大概玩到好頂尖嘅一啲嘉賓上嚟嘅。咁會分享下佢哋點解會對嗰樣嘢咁熱衷啦，會分享下佢哋嘅經歷啦，咁亦都會講啲不為人知嘅嘢嘅，即係如果可以嘅話嚇。咁好慶幸地，我今日邀請到嘅呢位嘉賓呢，來頭都唔細嘅。咁佢呢係一個香港人，亦都係一個澳門人。咁賣關子冇理由賣咁耐㗎。咁我哋請我哋個嘉賓出嚟啦！呢位嘉賓係 Billy Low 盧啟峰。Hello， Billy。Hello， 大家好，大家好。好啦，咁就咁介紹呢，可能對某一方面嘅男士呢係歡喜若狂嘅，咁可能對女士都會，咁因為佢都好靚仔嘅，成日上鏡啊、上報紙啊、上電視啊咁樣嘅。咁 Billy 係做啲咩嘅呢？咁Billy， 你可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你做啲咩㗎？其實我本身都係一個我啱啱讀完中出嚟，放翻會考完出嚟啦，咁就跟住就係一個汽車維修員，係一個整巴士出身嘅維修員嚟嘅。咁直到現在咧，就做到依家今時今日，我都係一個都係要整車嘅汽車維修員，但係就牽涉好多改裝嘅嘢啊，或者裏邊有好多銜接，裏邊有賽車嘅元素入邊嘅。OK。咁樣有好多賽車嘅元素喺入邊，咁對啲男士嚟講應該歡喜若狂啦。咁以我所知呢，我認識阿 Billy 呢，就應該係唔關賽車事嘅。冇錯冇錯。係啊，我哋都幾有緣，係喺一個叫做IPSC，咁係一個叫做實用射擊裏邊嘅一個叫做香港公開賽裏邊認識嘅。咁當時其實好老實，我係唔知我身旁有一位咁猛嘅朋友嘅。咁後尾得到呢個消息之後呢，咁我哋亦都唔係話十分好成日聯絡㗎 Billy 係嘛？我哋都冇乜點聯絡嘅。冇錯，只係 Facebook 上面加到 add 咗做朋友，跟住大家教大家嘅嘢咁咯。直至到最近，有一個遊戲推出咗之後，咁我哋就開始晚晚就開始打呢個遊戲。咁呢個遊戲呢，亦都係一個賽車嘅遊戲嚟嘅。咁點解賽車會將呢兩，即係我同佢啦，呢個兩個男人拉埋一齊呢？咁其實賽車嘅嘢我真係唔係好識。咁應該要問下我哋嘅 Billy 啊，你嘅入行時間就係即係以我所知啦，就係喺一個整巴士啦，跟住就專門為某一間巴士廠去做嘅，係咪啊？冇錯，因為又咁可以講翻啲少少嘢啦。咁其實我爸爸以前係揸巴士一個巴士司機嚟嘅。咁我由好細個開始，我都好中意去坐爸爸車遊車河嘅。咁呢樣嘢就係由自細培養出嚟，係好中意車呢樣嘢嘅。見到車啊，咩車都中意嘅，總之跟住喺屋企又細細個嗰時就喺屋企度又睇下車仔啊，總之逢關啲車嘅，應該係極度中意呢樣嘢噶啦，係。哦，咁就因為關於車，咁就所以好中意整啊，係咪？因為中意車，所以中意整。咁其實由細個好中意車方面嘅，即係對佢好好奇啦呢樣嘢。咁啊又變咗就去到大嘅時候，差唔多要立足社會嘅時候，就已經係諗定將來要做一個要做一個整好一架車，或者要睇下去點樣去整靚一架車，要做呢，即係向住車呢個行嘅工作去發展呢樣嘢嘅就係。OK，係啊。
由於爸爸係一個巴士嘅駕駛員，係啊，就導致到你對車好有濃厚嘅興趣，亦都斷定咗咁自己嘅第陣時嘅職業係去做一個汽車維修員。咁有冇諗過會行到今日咧？你都有嘅，因為其實叫做我對車嗰份熱誠，即係叫可能由細細個已經係鎖定咗，係對車呢樣嘢係有呢個不解之謎，或者一個情意結咁嘅嘢，所以做到今時今日或者日後都係向住呢個方向去行，都係對車呢樣嘢係唔可以缺少嘅呢樣嘢係。OK，咁好啦，咁由你喺某間車行、某間車廠度，咁你而家覺得唔足夠點講咧？唔夠過癮啦，咁跟住係咪跳咗出嚟做其他嘢？因為我嗰陣時啱啱叫做Form 5出嚟讀完叫讀完書，咁跟住就嗰陣時係16歲嘅啫，就又知道做整巴士可以嗰陣時請學徒喎，因為我爸爸同我講，跟住又其實我自己又唔係話太讀得書嗰扎嚟嘅，咁就讀完書嗰陣時，跟住我爸爸話你橫掂你都讀唔成書啦，不如你入翻去公司度，依家請學徒喎，入嚟整巴士學下先。或者你如果你係中意做呢個職業嘅，咁就嚟做啦。咁跟住話好啊，冇問題。咁跟住就我爸爸書面就入信去公司度，就幫我去申請去叫我去報呢個學徒訓練計劃。咁啊，跟住又收咗我咯喎。咁收我之後咧，其實嗰個學徒計劃咧要做4年學師先可以做正式成為呢個大師傅去投入呢個正式嘅車廠去做呢個維修巴士呢個服務嘅。咁我都係去。都唔係好堅持嘅，都對呢樣嘢好中意啦，所以就變咗我就都呢4年做學師嘅期間，我都完成咗嘅。咁啊，升咗一個大師傅嘅。但係升咗師傅之後咧，又跟住後尾有一段時間就其實啱啱介乎於18歲嘅期間，咁我啲朋友都係俾身邊嘅朋友感染咗啦，去玩私家車，去出嚟去中意揸下車啊，遊下車咁。咁自己到18歲嘅時候就一定係要考車牌，要考個車牌，要買架車，去自己去擁有一架車，而揸住架車周圍兜下風啊，去學好啲去揸車嘅技術啦，咁樣嘅。OK，咁點樣演化到你由維修巴士去到因為以我所知咧，你係後尾係冇維修巴士，就自己開咗間汽車改裝。嘅即係叫做車房，但係專為汽車去改裝嘅，係咪啊？其實我做緊巴士嗰陣時咧，因為其實身邊嘅朋友啊，都可能已經係大我幾年啲朋友咧，已經係玩緊私家車咁樣嘅。咁變相其實我日頭有份正職係翻做巴士，但係其實收工嘅時候，我都成日會跟我啲 friend 去會踎下車房啊，或者到我有車牌嘅時候，我都會中意蒲下啲改裝鋪咁嘅。咁啊變咗我就會日頭正職會做巴士，但係收工嘅時候我都會好中意會去啲車房啊，會繼續去研究下啲車去點樣改裝啊，點維修啊，去充值下自己嘅會。OK， 咁到幾耐先至有即係擁有自己嘅車房咧？同埋點解會有個咁毅然，即係咁堅定嘅決心？我要做一個大師傅，即係幫人去改裝車輛。因為其實嗰陣時叫做做巴士做幾年，但係就後尾都有一個低沉嘅時期，就係發覺太悶，整巴士全部即係叫即係雖然係叫為一個巴士係做一個維修保養日常啲嘢，但係做啲嘢太過公式化，個人就比較覺得沉悶咗少少。咁跟住就偶然就有一個機會嗰陣時就跳咗出嚟，就冇跳咗出嚟就冇做大嘅巴士公司，就去一間巴士嘅判頭公司度做呢個做改裝嘅巴士工程而起嘅。因為唔好話講私家車，係巴士嗰陣時都有啲叫改裝咁嘅工程嘅。咁我對呢樣嘢又產生興趣，咁啊由於出嚟試下啦，出嚟咁啊出嚟做啦。咁可唔可以分享下點樣改一架巴士咧？其實改裝巴士就唔係話真正係幫個巴士改裝，去改裝嘅性能方面啊，其他嘢嘅，只不過係可能有時嗰陣時啲巴士出廠嘅規格嗰個 spec
出嚟嗰陣時係有少少零件啊，或者係某個部分咧出現咗少少問題，而去將嗰批巴士去將嗰個零件嗰個部分嗰啲嘢咧，係去改用第二樣零件啊，或者去即係叫都係一個改裝咁嘅形式啦，但係就唔係絕對唔係話去非法改裝嗰樣嘢嘅。哦，即係一架巴士可能從老遠嘅地方運到嚟香港，因為如果年紀大嘅都知，即係我哋啲年紀大啦，好多嗰陣時巴士都係嚟到香港都係得個殼或者好似得個架㗎咋，係咪啊？咁跟住就要即係改裝到佢符合運輸條例，咁樣就喺條街度行，係咪咁啊？大概其實因為通常以前嗰啲巴士都係叫外國進口啦，咁樣都係得個得棚骨咁翻嚟，咁個殼啊嗰啲全部都係喺香港組裝嘅。但係因為外國嘅通常啲大巴士嘅牌子咧，可能係比外國地方用多啲，就未必一定啱亞洲地區適合用嘅。咁有時可能佢落咗地出咗廠行咗幾個月，發覺咦嗰件零件好似唔係好適合呢個亞洲地區用喎，有啲問題喎。咁就出動到我哋啲改裝嘅部隊出去，將嗰件零件要改翻啱亞洲嘅地方用，或者啱香港啊嗰啲地方去用嚟係啦。哦，咁樣即係簡單啲講啦，譬如嗰架巴士可能係唔知咩地方就啱用嘅，但係嚟到之後行咗幾個月，即係我應該點講呢？假設啦嚇，個風扇唔夠散熱，喂 Billy 個風扇唔夠散熱喎，咁你諗計幫我做好啲個散熱，係咪咁樣呢？咁我哋其實又唔使話，即係改裝巴士呢 part 又唔使話諗計呢 part 嘅嘢，其實就已經其實個廠方已經知道其實落咗地，因為其實咁講，我嗰陣時做改裝巴士做判頭公司咧，其實都係叫對翻大嘅巴士公司間廠嘅。咁其實個巴士落咗地，譬如一年之內我哋有保養有保養期要做嘅時候，知道個車係行咗幾個月之後有問題，咁其實個廠方面都知道呢個問題啦。咁佢研究嘅解決方案已經都有埋，要點樣改善呢樣嘢，去要點生產另外一件零件出嚟，要換翻落去，已經有定案。只不過我哋改裝嘅巴士形式係落手做嗰 part 嘅啫，係啦。哦，即係你係落手做，就設計嗰啲嘢就其實就唔係你去諗。設計嘢就唔使我自己諗，唔使我哋自己諗嘅，只不過就係負責去改裝，去同佢換去幫件換零件啊，跟住再去測試，出去 test。有冇問題？冇問題就 OK 咁解啫。明白。咁做到幾時就冇做，就真正投身去呢個改裝私家車呢？因為嗰陣時其實做巴士因為我哋唔係長期叫幫個巴士叫做維修保養啦，咁我哋只係做改裝巴士嘅工程。咁譬如香港以早10年前為例，咁嗰隻型號嘅巴士可能成個香港係得3000零架咁。咁每一架巴士3000零架，可能叫我換一件零件，換晒3000幾架就冇啦嘛，已經。咁可能做完呢個 job，換呢樣，咁跟住接幾個月之後有第二樣個 job 就換呢樣。咁其實呢個行業唔係好長遠咯，叫做即係我呢個改裝巴士呢個 job 就。OK， 即係由一個正規嘅巴士維修員就變咗一個老闆啦，叫做可以接 job 做嘅，但係因為一個判頭老闆，叫做一個判頭老闆啦，一個判頭老闆啦，但係啲 job 咧就唔係恆久，亦都佢有你先有得做，佢冇你就冇得做。咁可能基於呢個原因係嘛，就去自己去開一間車房啦。咁基於呢個原因，其實知道呢啲嘢唔長久唔永恆咧，咁就嗰陣時叫做都係叫一心二用啦。日頭叫正常嘅工作時間就叫做做翻工叫改裝巴士啦，咁空餘收工嘅時間都會繼續喺人嘅車房啊、啲 friend 嘅車房啊，或者人成班 friend 會出嚟會研究啲車會點樣改裝啊嗰 part 嘢嘅會。OK， 咁直至到幾時啊？即係我想知係呢個狀況係維持咗幾耐先至真係冇再維修巴士咧？即係全程投入地改呢個私家車咧？全程投入地改裝私家車，其實都係因為改裝巴士嘅時間唔係好長遠，譬如可能做2年3年個 job 冇咗之後，或者做到個巴士已經 perfect 晒嘅時候，冇嘢改裝嘅時候，就變咗我哋冇嘢做，就會有一個空檔期。咁就嗰陣時就變咗係真係叫冇工開嘅，叫做冇飯開叫做係啦。咁啊冇飯開之餘咧，就
咁啊要變啦，咁人點都要開飯要維生㗎，咁啊要諗第二啲嘢去搞啦要。咁就咁啱都係有個機會叫做嗰陣時叫冇乜嘢搞，已經係做到冇嘢改巴士冇得改裝啦。咁我其實我都有好多 friend 係嗰陣時玩開車嗰時就係開一啲改裝嘅車房，整開車嘅車房嘅。咁我自己啊揸開同牌子嘅車或者都係咁啲改裝車咧，就嗰陣時就同我 friend 就叫開間唔係咁大間㗎啦，夾一間細細間嘅改裝店，咁啊叫出嚟同啲即係接啲 job 翻嚟，叫同啲客人叫改裝下整下車咁咯。咁就同個朋友夾份一間唔係好大嘅改裝店喺香港嘅嗰陣時係咪啊？係啊，喺香港喺觀塘嗰邊嘅。哦，喺觀塘嗰邊。係啦。我諗應該開頭都係改裝啲朋友嘅車比較多係嘛？都係要圍攞自己朋友嘅車啊，或者有時我哋以前識埋喺做巴士度裏邊啲師兄弟啊，或者師兄師弟裏邊啲車攞嚟做翻啲內行自己 friend 嘅生意多啲咯。對於對外嘅就唔係太多嘅就。OK， 咁圍到生嘛嗰陣時。嗰陣時叫啱啱出嚟做，叫做即係自己又唔係話太過，即係整巴士就可以叫做比較可能叫熟少少啦。但係去到私家車呢 part， 始終都要邊學邊做嚟，即係要邊學邊做，一路做一路學啊，咁你先至會做啲會識啊，會識整咁嘛會。所以嗰陣時開頭啱啱做都比較唔係太熟悉生手，或者成日揾自己嘅車做白老鼠咯。好，揾自己嘅車做白老鼠好啦。係啦，咁我諗聽眾都有啲興趣。你當時係揸緊咩車啊？當時我係新牌，18歲，一生日第一日，我就即刻去報名去駕駛學院，一定要一次過考到個牌。結果就係呢個18歲零4個月，就嗰時考牌啦，叫做考呢個1、2牌啦，即係考輕型貨車啦。咁啊又俾人考到咯又。跟住就18歲半到啦咁上下啦，就跟住就買一架康達嘅 Civic。Honda 嘅 Civic 係啦。哦，嗰陣時應該係咩款咧？係 EF 啊定 EG 咧？嗰陣時應該冇記錯嘅話，就大概應該1996年、97年到啦。咁啊，我就買一架 Honda Civic 嘅二手車，就EG 嚟嘅，就1600cc。俗稱係叫大踢噶啦，咁就嗰陣時個飛仔車即係比較出名噶啦，嗰啲車就又飛得又快，係啦。OK，EG 好啦，咁啊 Billy 嘅一生人第一架車咧係一架本田嘅，唔好講係飛仔車啦，佢嘅潛在能力幾好嘅，易維修嘅吓，咁我諗大多數啱啱考到牌嘅都比較中意呢樣嘢嘅。好啦，咁。大家都而家都理解到你由認識我啦，咁呢個唔係重點啦，我知道大家都唔係想聽嘅嚇。咁由一個巴士嘅學徒變成一個判頭嘅老闆，再變為一個即係點啊？改車鋪嘅股東。咁好啦，咁你嗱大家都知做車房嘅人係好多嘅，咁由車房嘅人轉身一變去咗做一個賽車手，呢個經歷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呢？呢個經歷就係後尾其實後尾轉變咗，就係由我揸住自己架車，揸住自己嘅Civic開始。其實就嗰陣時我都好中意揸車，好中意遊車河嘅，同埋都係好受啲身邊嘅 friend 嘅感染嘅。咁就以前就本身日頭正職都係叫揾錢，係叫整巴士改裝啦。咁夜晚空餘嘅時間都係中意3、5成群成班玩車嘅 friend 中意去下喺香港我夜晚兜下風遊下車河啊，周圍去食下糖水啊，有時周圍遊下咁嘅。係啦。咁點樣驅使你突然之間搖身一變成一個點樣機緣巧合地將你拉到去一個賽車場入邊做一個賽車手咧？咁嗰陣時都叫做我都揸你架車，就叫做周圍遊下，中意揸下車咁嘅。咁就另外嗰陣時我另外即係我自己本身嗰陣時就同個 partner 都叫整緊車啦。咁另外一方面就識到個 friend 間車房嚟嘅，
咁就有一位賽緊車嘅前輩啦，叫做咁嗰個前輩就叫做賽咩啊？嗰個前輩就叫做吳海棠嗰個前輩。哦，吳海棠。係啦，冇錯 OK，冇錯。棠哥咁嗰陣時係啦，嗰陣時我係我個 friend 間車房嘅其中一個股東嚟嘅。咁我咁啱有一次就落到去個車房度，咦，又係擺一架 E.G 嘅1600cc嘅賽車喺度喎。係。咁咧，我見到個車直情已經係索咗埋去。可唔可以？我唔好意思打斷你嘅話柄。好。何謂一架賽車同一架普通車點樣分呢？即係除咗咁，梗係拉晒花有編號咁樣啦。咁其實從個內裏邊咧，譬如望入邊點樣分呢？因為其實外觀上方面可能就係同街車好大分別，就係架車會色彩繽紛，好 colourful 啦，跟住車身會有幾個大嘅 number sticker，有個 number 喺度啦。但係其實你行近啲睇架車，係同架街車個車，尤其是淨係分個車籠度，已經係完全兩回事。成個車一個賽車喺個車裏邊係乜鬼嘢都冇嘅，乜鬼嘢雜物都冇，淨係一個防滾架，好簡單一個防滾架，即係得翻一張攝位，一個軚盤，其他啲乜嘢雜物都冇晒嘅，同一架平時行街私家車好截然不同嘅。OK，咁其實可唔可以揸一架呢啲咁嘅車出街當平常代步用嘅呢？其實賽車係唔可以行街用嘅，因為其實賽車裏邊嘅零件，又或者好多裏面深入少少嘅嘢咧嘅設備咧，係未必適合喺行街度用嘅，淨係可以喺賽車場度用嘅啫。OK，咁我以我嘅理解就應該係嗰啲車係唔慢得啦，係嘛？係啊，冇錯。以前尤其是以前嗰啲賽車係唔可以慢車嘅，一慢車嘅話咧，嗰啲空燃比一唔啱嘅話咧，就會搞到冚熄死火，架車會死火合喐嘅喎。好，咁我諗大家聽眾都知點樣分一架賽車同一架行街嘅車，即係一架賽車咧。Billy 都解釋得好清楚啦，即係裏邊係乜嘢雜物都冇嘅。咁或者細緻啲啦，我可以講解嘅就係佢係連皮革，即係皮革都冇嘅，即係你望入去咧就只係得一張凳一個軚盤，其他嘅嘢全部都係鐵嚟嘅，係咪咁樣啊？Billy？冇錯，因為賽車係將所有平時行街嗰啲車拆晒出嚟，連嗰張地氈啊、門板啊乜鬼嘢都冇，淨係得個原裝嗰個鐵架咁嘅嘢，因為賽車都要偷輕為原則啊嘛，要輕為原則啊嘛，所以冇用嘅多餘嘅雜物全部都唔要拆走晒佢哋啦。OK， 好，咁我可以講翻你嗰個故仔啦，就係你去到阿堂哥間鋪頭見到有架 E.G 嘅落場版啦嚇，應該咁講啦嚇。咁你跟住點咧？跟住見到翻個賽車，第一時間已經係吸引咗我埋去，索咗埋去。跟住咦，我話咦，阿海棠架車賽車喺度嘅。跟住我 friend 話係啊，啱啱架車準備要運去珠海路賽，咁跟住咦，我話我好有興趣賽車呢樣嘢，又揸埋同一款車，我話好有興趣喎。咁跟住佢架車就運咗上去珠海路賽車，跟住我問咦幾時賽車啊？我上去睇下得唔得啊？跟住話 OK 啊，冇問題啊。咁跟住就隔咗個零兩個月到啦。咁跟住就第一次去珠海賽車場度去睇佢賽車啦。好，去睇佢哋賽車。係啦 ，OK， 珠海嗰陣時係咪國際賽車場噶啦？已經叫嗰陣時都係叫國際賽車場，但係可能對於我哋嗰陣時嚟講係比較陌生，因為我嗰陣時乜鬼嘢都唔識噶嘛。你話珠海賽車場淨係識珠海，但係賽車場喺邊啊？喺邊賽啲乜鬼嘢？其實都唔知，只不過係關於有一場係會有香港人去賽，全部都係去賽 1600cc 嘅思域啊，咁比賽嘅時候就好吸引我去睇啦。OK。咁就好吸引去睇，咁一睇就梗係着魔啦，係咪先？係啊。着咗魔之後，咁好啦。咁其實你着咗魔之後，點樣去令到自己去變成一個賽車手呢？咁着咗魔之後，其實就跟住後尾都時隔都有一段時間啦。跟住後尾我同阿海棠傾咗偈咁傾，我話咦？我話我想賽車喎，應該咩途徑咧？咁其實嗰陣時海棠都叫比較熟，都已經比較熟噶啦。咁就佢都講過好多賽車俾我聽。咁就係其實由一架街車或者可能係你點樣買一架賽車翻嚟，去點樣去運作啊？點改咗好佢啊？佢即係佢講好多嘢俾我聽嘅。咁跟住話咁，如果你要嗰陣時我就同佢講話，我想賽車喎，應該點啊？咁跟住話你一係就買架現成嘅翻嚟，但係好貴喎。喺嗰陣時年代，其實我應該係負擔唔起嘅。OK，咁跟住佢就俾一個另外個 option 我。咪先 Billy， 一架
一架原裝車 EG 同一架落場嘅，大概個價錢係幾錢？其實如果當時或者冇個當時啦，一架街車嘅價錢而比，而令到要改一架賽車，可能要用2倍、3倍嘅價錢先改一架好完美、好 perfect 嘅賽車出嚟。亦都咁講，改咗出嚟嘅賽車，可能淨係識行識走啫。但係話有冇競爭能力咧，又有下回分解。另外哦，即係譬如架車，我要用15萬買架 EG 翻嚟，咁講啦吓。係。即係我可能要擺多30萬落去改。係。擺多30萬，但係拆走晒啲冷氣啊嗰啲嘢，跟住整個 low gauge，即係嗰個防滾架啦。咁跟住可能喺機器上面又會適當嘅調整，但係嗰架車並唔等於有戰鬥力，係咪啊？你嘅意思係？係啦，冇錯，因為由一架街車要變埋一架賽車，最基本淨係你搞嗰紮安全設施都可能搞你10萬8萬去噶啦。嚇！跟住先至到安全設施都要搞10萬8萬。係啊，印個防滾架又要錢，跟住要裝啲滅火筒嗰啲又要錢，跟住你另外你買啲賽車燈啊，要賽車燈啊，其他嗰啲嘢全部要合乎呢個 FIA 國際例係防火噶嘛。OK，FIA 國際例 ，OK，FIA 呢樣嘢一陣間我會再問你嘅，因為我都其實知啲唔知啲，識啲又唔識啲。好，咁跟住好，你好啦，咁你就問阿堂哥啦，即係海棠啦，咁大概你又打條數，睇下自己要點樣去玩呢樣嘢係咪？係啦，冇錯。咁佢就其實佢講完嘅第一個 option 就係話要買一架車翻嚟去改，即係買架現成嘅翻嚟改嘅，咁個價錢可能會好貴。咁啊，佢又提議咗另外一個方案，就係你不如去錦田啊、石崗嘅湯房度買一條淨係得棚骨嘅車翻嚟，跟住你自己慢慢落揾啲零件啊，或者佢會幫我揾啲二手嘅平嘢落去，咁左砌右砌砌住一架車行得走得先啦。如果你仍然想玩嘅話，因為佢又唔知我對呢份賽車嘅熱誠會玩幾耐嘅，咁話不如如果你想賽車嘅話，你最基本入門嘅步伐係咁行先咯。OK， 咁即係去湯房度買一架套咗，但係又傷唔到陣嘅車啊？大概係咪咁啊？我嗰陣時唔係喎，嗰陣時就係經我個 friend 就喺錦田度，喺啲日本人嚟翻零件啊、翻湯車嘅地方，就買咗一架 EK 冇尾嘅思域，淨係得棚骨嘅啫，真係翻到嚟連隻門連個頭冚入邊乜都冇，一條電線都冇，得棚骨嘅啫。OK， 就用咗1萬蚊呢個價錢去買棚骨翻嚟。OK， 即係買咗個車架翻嚟先，即係係啦，買架車架翻嚟，但係架車係正型冇撞針，係正型係純粹一個零件個殼嚟嘅一個。OK， 咁買翻嚟就唔使話咩打碎啊嗰啲噶啦，因為你冇諗住香港落地噶嘛。冇啊冇啊，因為嗰件係一件屬於零件一件貨嚟一件。咁就儲一樣就砌一樣。係啦。即係我先儲夠錢買一樣咁慢慢砌落去。咁呢架 EK 係 EK 9定4啊？都冇乜所謂啦，因為都冇 engine 係咪？係啦，嗰陣時係叫 EK 4咯，都係一個1600cc嘅大體個殼嚟嘅叫做，即係得個殼嚟嘅。咁好多嘢都係叫買兩個殼翻嚟，全部要由自己落手落腳。因為呢個第一架賽車，我係由自己由一手一腳砌出嚟嘅，即係我有心機砌出嚟嘅。咁咪好似霹靂火咁咯，砌架路筍出嚟。可以咁講啦。如果大家有睇過霹靂火嘅時候，都係好似霹靂火嘅橋段咁樣嘅，都係。哦，咁砌咗幾耐啊？同埋其實當中砌出嚟都當中都遇到好多困難性嘅嘢，都要去靠好多朋友啊，或者有時嗰陣時叫做冇啲資訊冇咁好嘅時候，都係要睇下書啊，去搞咗好耐，即係砌到有個地步，可能去咦搞唔掂喎，又要問人或者叫人哋幫手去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即係當中呢個時間都搞咗差唔多成年咁滯嘅已經都。咁嗰陣時係咩年份啊？介唔介意話俾我哋聽？嗰陣時咩年份啊？應該係2002年咁大概咁上下啦，真係。即係02年度就開始砌到你第一架落場嘅車。咁呢一架車有冇戰鬥力嘅咧？其實嗰陣時都冇諗過話要乜嘢戰鬥力㗎啦。嗰陣時嘅心態就係好想去賽車，就或者好想去試下賽車。咁就變咗就叫做同埋開堂叫講解俾我聽啦，叫你砌一架基本識行識走嘅車，你落去鬥一場車，鬥一場香港AA 會舉辦嘅賽事，你賽咗一場，
即係魚感機嗰啲。係啦，你試咗落去賽嗰場車，知有一個咩嘅遊戲嘅規則，去玩過一次之後，你先至再去斷定你繼唔繼續啦咁咯。咁啊係，即係如果你中意你本身係一個中意遊車河嘅後生仔，同落場賽車其實係兩回事嚟嘅，即係點樣兩回事呢？我諗 Billy 一陣間會再細緻啲同我哋講啦。咁就而家就即係叫做開始賽車啦。OK， 咁你第一次落場係邊個地方啊？都係珠海，因為嗰陣時香港 A 會舉辦嘅賽事叫香港港車錦標賽啦，都係淨係得珠海嘅賽車場去進行嘅啫。OK， 咁係點樣？咁係咪咩人砌架車落去就可以玩得㗎？定係仲要做啲咩㗎？都唔係㗎，就算砌一架車之餘，嗰陣時都要攞個賽車證先至去俾你賽車㗎，唔係話立亂衝埋去話俾你報名出去賽就得㗎啦，因為佢都要為咗個安全性。先至去俾你賽嘅，都要經過考牌。係一個賽車證。係。咁呢個賽車證係 AA 會批俾你啊？定係即係你頭先講嘅 FIA 啦，即係國際賽車總會啦。咁係點樣攞到咧？其實呢個我哋香港嗰陣時，香港我哋香港人要攞賽車牌，係一定要經過香港 AA 會出個賽車牌嘅。咁我如果冇駕駛執照攞冇得㗎？冇駕駛執照咧，咁就要如果18歲以下，即係譬如16歲到啦，就都可以賽，但係要經監護人同意去簽咗紙，每一場，跟住仲要等呢個俾呢個香港 AA 會再 send 俾 FIA 度去叫評審，你有冇即係可唔可以 pass 俾你去鬥？咁佢點知得唔得啊？定係佢俾架車你落去啊？你做到呢個圈速咁你就得啦咁樣啊？唔係，因為嗰陣時我嗰陣時考個賽車牌就係經過 A 會，咁去 A 會考個賽車牌嗰陣時，佢就會俾一沓碌，我哋翻去要讀熟晒啲旗號啊，或者啲規矩係點樣。跟住另外一個 road test 嘅路試就係佢會俾翻佢會問我你幾時幾月幾日你會喺賽車場度出去試車，跟住佢哋會有 A 會 FIA 嘅人員喺嗰度會評審你究竟你係有冇資格去攞到賽車證嘅。OK， 咁係啦，個費用貴唔貴㗎？其實個費用都唔算太貴，每一年其實喺香港 A 會度續個賽車牌或者搞埋呢個驗身啊、車卡嘅手續啊，大概都係2-3千蚊一年嘅會籍嘅會費嘅啫。咁開頭咧？開頭其實都係一樣，只不過就麻煩即係唔好話麻煩嘅，叫做為咗呢個安全性嘅嘢，佢要認知你係有冇資格去做一個賽車手，俾個賽車牌你嘅時候，佢要一個考核咁嘅形式喺賽車場度一個考核。等你即係知你唔好話揸得快唔快先啦，但係出到去你一定要認知你啲安全性嘅嘢，你識唔識睇旗號啊？或者你係咪一個危險嘅 driver 咯？OK， 係危險嘅 driver。OK， 咁好啦，簡單啲講啦。聽眾我諗大部分都好似我咁有駕駛執照。咁譬如我想要攞個因為我近排睇到新聞啦，阿九姑娘九雲偉啦，喺呢個珠海嘅 T14係咁打晒關鬥啦。咁跟住後尾佢就即係公然話佢自己考到呢個呢個 FIA 嘅國際駕駛執照，國際賽車執照啦，唔係駕駛啦。咁譬如我一個普通人，我要點樣去做，同埋我要大概要用幾多錢先至可以考到呢個證書咧？其實賽車牌有好多個 grade 去分嘅，即係一級級咁上嘅。咁如果最基本攞個房車嘅駕駛執照就係叫做 National C 本土嘅 C 牌。咁就其實喺 A 會度就咁申請咗，去申請呢個賽車牌，去申請賽車牌。但係申請呢個賽車牌之前咧，要經過可能依家有啲出面有啲香港啲賽車學校咧，有啲提供啲課程俾你去上咗呢啲 course 之後，跟住你攞嚟嗰張 cert 嘅證書嘅去 A 會咧，就會直接去發張賽車牌俾你噶啦。哦，有啲咁嘅嘢㗎，香港有嘅咁嘅賽車學校啊。係啦，依家嘅年代就相比我哋以前十零年前就已經係叫做幸福好多，好爭好遠。簡化晒。係啦。咁大概係要幾多錢咧？同埋要用幾耐時間咧？如果我講翻依家先啦，如果依家要想攞個賽車牌嘅話，大概
使費大概係1萬蚊港幣咁上下啦。如果攞埋個賽車牌，全程搞掂晒。全程搞掂晒就1萬蚊，即係係啦。會唔會肥佬㗎？其實即係好似我哋去考輕型貨 van 又好，私家車咁，你肥佬咁你個時間又拉長咗，同埋錢亦都使多咗噶嘛。咁如果呢個賽車證會唔會好難考嘅咧？你話難就未必，即係唔算話好難考，但係到因為攞賽車證要經過啲賽車學校去上個 course 之後咧，要有一個評核，都係有冇資格去 pass 咗之後，去俾 A 會俾個賽車牌你嘅。咁其實肥佬嘅機會就唔算太高嘅，除非真係叫你出到去冇意識咁揸車，或者亂咁冇龍咁揸車，或者你根本你可能你係 out of control，你連揸車你都搞唔掂嘅，咁啊呢啲先會肥佬嘅。OK，係咁即係而家嘅年輕人或者有冇年齡限制㗎？其實如果依家攞賽車牌，可能條例已經收緊咗少少啦。依家 A 會就必須要年滿18歲，有呢個合格嘅車牌先至可以去考賽車牌咯。OK，咁就冇上限咧？年齡上限咧有冇㗎？年齡上限就正常上限，依家去到60歲到啦。咁其實都你話坐到100歲都得嘅，冇問題。但係去到60歲再打上就每年佢，因為其實我哋攞賽車證咧，每年咧都要經過去醫生度去驗一驗身啊，睇下你啲健唔健康啊，嗰啲唔正常咧，先 pass 張證俾你嘅會。OK， 咁就攞到張證之後咧，就可以去報名參加報最基本嘅賽事咯。即係若然依家可能叫今年澳門嚟緊11月咧，有場明星賽咁嘅賽事啦。但係因為澳門嘅賽事裏邊，佢要求嘅個賽車證嗰個 license 咧，要比較高級少少嘅。所以佢依家要喺珠海度有幾場比賽，借助幾場比賽要儲夠個場數，先至可以將佢最基本嗰個牌照要升 grade 先可以賽到澳門嘅賽事嘅要。咁澳門嗰個係咩 grade 啊？澳門嗰個賽事係依家最基本都要揸住要攞住個國際 International D 嘅賽車執照，先至可以賽到澳門格蘭披治賽事嘅。OK， 即係所有 local 嘅，其實 local 我哋香港好偉大嘅，我哋香港咩都得，係賽車真係唔得。係啦，冇錯。即係你話開山劈地起私人樓冇問題，咁但係你開山劈地起個賽車場就極大問題。咁呢啲我諗余錦基，如果我有機會可以邀請到佢上嚟嘅話，我諗佢會講3日3夜都講唔完嘅。點解香港做唔到在之前嘅 Formula E 啦咁呢啲都係泡咗湯嘅。好啦，咁即係佢攞到個賽車證就係要攞 International 嘅 D grade， 咁 D grade 係房車嘅 D grade， 咁就可以去參加澳門嘅格蘭披治房車賽。係啦。咁嗰個明星賽好似以前係成龍個慈善賽嚟嘅喎，咁點解好似冇咗好多年嘅咯？咁跟住點解今年又會有翻？成龍慈善賽依家其實佢都可能會有舉辦嘅，但係佢就唔會喺澳門格蘭披治嗰度會舉行咯，係可能會喺上海國際賽車場啊或者第二啲地方舉行咯。但係今年嘅明星賽，因為就唔係成龍嘅 sponsor 去搞嘅，係另外一個大嘅 sponsor 係澳門格蘭披治嗰個 main sponsor 去搞嘅一場。可以講名嘅，唔怕講啊。可以講名啊？係講名。因為由舊年開始咧，澳門格蘭披治嗰個牌頭咧已經俾呢個太陽城集團冠名咗去贊助啦嘛。OK。咁今年就叫做搞一場叫做太陽城蓮花明星賽嘅賽事去舉行嘅。OK， 咁就即係太陽城集團冠名嘅蓮花明星賽。明星挑戰賽。咁 OK， 咁好嗱，人咧我一定好想知噶啦。係。咁如果話蓮花賽，咁佢哋係咪會揸 Lotus 啊？係啦，揸架最入門版嘅 Lotus 嘅 Elise。揸架 Elise， 即係.8定.6機器啊？1.6 140匹機器。.6，哇！咁當日九姑娘炒嗰架都係.6嘅啫喎，都可以炒到咁。冇錯，一模一樣，我都在場，因為我哋啱啱嗰個禮拜我同時間我哋賽緊呢個澳門房車錦標賽，所以我都在場嘅。OK， 咁聽到呢度，大家都應該對一個普通人啦一個普通人需要具備嘅條件，大概
啊，對車一定要有熱誠啦，咁同埋有抱負啦，應該咁講啦，對維修車嗰樣嘢都要好重要啦。咁點解呢？因為你唔中意架車，都唔可能維修，即係又要唔怕污糟，即係要整啦，要落手落腳整啦。咁我諗其實某方面係咪好多賽車手都係識整車嘅咧？其實嗱，香港地區就唔敢講話太犀利，但係你若然如果你有認識，可能以前你嘅一級方程式車手啦，舒麥加啊，或者阿冼拿或者再啲前輩嘅車手咧，都係一個機械工程師出身，好中意整車嚟演變出嚟車手，都有好多嘅例子嘅都係。OK， 即係你都會係一個由 mechanic， 即係一個機械士變做一個賽車手。咁你而家都係一半一半㗎啦，你亦都係一個機械士，亦都係一個賽車手，係咪？係啦，又或者以前啱啱賽車嘅年代，叫做10零年前度咧，就比較多啲都係叫做一半整車，做喺車房改開車，就一半出嚟去為咗試好賽車嘅就會多啲嘅。但係依家去到今時今日就可能就變相個比率就會低咗好多啦。OK， 咁大家可以衡量下，或者個小朋友好中意玩車嘅，咁或者可以具體啲知道點樣由一個普通人點樣去原來要考牌嘅，考牌唔係考你個駕駛執照，係一個叫做 FIA 嘅一個賽車認可嘅證明，咁仲要係分好多 grade 嘅。咁我應該理解到嗰啲 grade 係即係你去到grade D， 你就可以參加呢啲賽事。可能你要揸快啲嘅，要揸林寶堅尼嘅，或者揸啲 supercar 嘅，可能要去到 grade B 啊或者 grade A 啊咁樣啦。咁大致上我哋去到賽車證呢一 part 呢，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咁當然我捉到 Billy 上嚟做我第一個嘉賓，當然唔會咁快完啦。咁下一集將會有更爆嘅內容，咁密切期待。多謝你哋嘅收聽，我係都教授，拜拜。唱。